開始。Hello， 早晨啊，又係 Maggie 姨姨啊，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咁要呢個話題咧，就話好多啲媽咪就問我，即係坐月可唔可以洗頭啊？咁樣洗完頭會唔會入頭風啊？呢個問題咧就好多媽咪都即係見工嗰時都會問我係咪新派啊，定係舊派嘅？咁咧，所以咧我而家咧就可以話俾大家聽。坐月咧係可以洗頭嘅，亦都唔會入頭風嘅，呢個放心。我哋要點樣去做咧，就要可以等一陣間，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做啦。嗱，譬如以前咧，我哋叫做坐月唔俾洗頭咧，一個月咧，因為舊陣時冇風筒啊，咁啊，所以咧洗完頭咧噏到佢乾咧，所以有機會入頭風啦。咁而家現代社會咧就唔使驚啦。嗱，我哋又譬如又有湯水啦，幫助你驅風啦，沖涼洗完頭咧，我哋又會用啲中草藥啊，或者薑啦、加啦，煲咗就去洗頭。咁洗完頭之後咧，我哋就即刻用風筒吹翻乾，所以就唔會有頭風嗰個問題出現啦。好啦，咁就記得坐月咧一定要洗頭啊！如果唔係你個頭坐一個月咧，又痕又癢又重，好辛苦。尤其是啲媽媽埋身餵人奶嘅時候，哇！啲頭皮係咁滴啊，阿 B 都唔舒服啊！見到媽媽咁個啲頭皮跌落嚟，係咪先？嗱，好啦，我唔再講咁多嘢啦，我介紹呢一味湯。好，有請呢一味湯就係川芎白芷天麻燉魚頭，我就配咗啲配料啦。而家咧就開始煎個魚頭，咁咧我哋首先去處理個魚頭啦，咁就先落個油去先，係啦，落啲油，咁啊將佢，跟住我哋就放薑咧，將啲薑爆下先，咁我哋將啲洗乾淨，將啲水咧就索一索先，跟住我哋就調翻轉去反，轉住先，呢隻魚頭好新鮮咧，即刻湯啊！見唔見到啲顏色啊？唔係過格嘢嘅，靚啊！就好大隻嘅呢個魚頭。OK 啦，都煎到佢金黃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將佢擺落呢個燉盅呢度。好啦，我哋將啲材料沖下水，沖一沖水就得㗎啦。好，跟住咧將啲材料擺入去。跟住就放埋兩片薑啦，加埋啲瘦肉，我可以俾少少瘦肉調翻去咯，唔使太多，可能10零蚊啦，係咯，15蚊都 OK 噶啦。好啦，加2碗水啦，呢度1碗。
因為咧我呢個魚頭大咧，我可以3碗水都 OK。如果細咧就2碗啦，或者2碗半啦。加多啲 OK 啦。跟住佢一陣間咧，佢就會跟住我會加1個嘅紹酒啦。好，放落去。哇！呢煲嘢就好正㗎啦〜好，我哋而家咧快燉2個鐘。OK， 搞掂。我開始。哇！燉完咗啦。哇，幾靚！跟住就掉少少嘅鹽。哇！聞到嗰啲川芎嗰個味啊！哇，幾靚！顏色係啦。哇！終於出爐啦〜